大家好，我係德奇啦。今日想介紹嘅咧就係呢個商務書局買嘅，呢個叫旋轉星圖啦。喺我嗰間咧就有特價，本身18蚊，而家15.3，唔知你嗰間有冇啦？你附近嗰間。咁而家就睇下佢啦。依個圖咧就係咁用嘅，睇下後面先。個圖咧就話咁樣咧，成隻手擘大，咁樣就係20。之後咁樣咧。整個咁樣啊，好似 Spiderman 咁。之後咧就係15，咁樣一個拳頭就係10，之後咁樣1，咁就5，三隻手指。之後咧呢度仲講咗話，如果你想睇星嘅話，應該轉依塊嘢。轉今日嘅日期同幾多點，咁而家就睇下點用啦。今日係3月13日，就較9點啦。睇下今日有咩升啦，冇8點啦，8點到啦。3月唔好意思啊，等等啦，呢度今日咧就可以睇到醫生啦，有泰犬、小犬、船尾、船底、天鴨、雙子、天貓、英獅、三角。而家今日介紹就完畢啦。鍾意嘅話可以 like 我啦，同訂閱我。咁就拜拜啦。